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啦，都係原有嘅發展商交標，業主都係一人未住過嘅。呢邊咧主要係望花園同埋望樓嘅一個位置啦，咁亦都係佢嘅一個弊端啦。我唔想過嚟呢邊玩啦，厭咗啦，咁咧你再轉翻出去係嘛，都唔會話低於呢個價錢啦嚇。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係 Harvey， 歡迎收睇卓成頻道。嗱，今日同大家翻嚟西江明運呢邊去睇嗰啲非常平嘅一個公寓嚇，咁非常適合一啲有閒錢嘅幾萬蚊買個玩具咁樣擺喺度嘅啲觀眾朋友啦，或者係有啲對於景觀冇乜太大要求嘅，咁想買翻個單位細單位喺度旅居用或者係間唔中嚟住下咁樣嘅一個形式嘅一啲觀眾朋友啦嚇。咁今日睇呢個單位咧係我哋嘅平層公寓一棟平層公寓，咁就係一個高層嘅，咁主要係望唔到景觀係望翻花園望樓嘅一個單位嚟嘅，38平方嗰隻戶型，價錢咧你真係估唔到咁平99000你就可以買得到啦，非常之平嚇，所以話大家對呢啲單位想執漏嘅，想揾啲平平地嘅一啲單位嚟睇嘅情況下咧，咁我哋依家上去實地同大家去望望先。咁上嚟實地啦，呢套單位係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單位嚟嘅，咁38平方10萬蚊都唔到99000大家睇翻呢個戶型咧，之前都同大家介紹過嘅，入戶門入嚟咧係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啦。都係原有嘅發展商交標，業主都係一人未住過嘅，咁大家到時配翻啲電磁爐洗衣機就可以噶啦。咁左手邊咧會係一個衞生間，咁做埋乾濕分離嘅，咁其實空間咧係足夠嘅，大家睇翻落去整嘅一個衞生間咧都唔會好細，係足夠一個標準嘅一個工位咁樣去用法嘅。洗手盆馬桶呢啲同樣都係一個發展商嘅交標，就未做開放保潔，所以咧睇落去咧可能會就冇咁乾淨嚇。到時做翻一個開放保潔就 OK 嘅啦。咁出嚟咧就係一個休息區啦。佢呢度咧還配有一個衣櫃嘅位置，呢度係做翻一個衣櫃嘅。咁床咧你就睇下向邊邊擺，呢邊有插蘇嘅呢個位置，同埋呢邊都有兩邊咧都係有配備有插蘇嘅位置，所以話咧兩邊嘅一個床頭位置咧係可以自己任由自己去調整翻嘅一個位置嘅。咁如果你話擺呢邊床頭擺嗰邊嘅情況，呢邊可以又擺翻張梳化、茶几呢個整體落嚟咧佢雖然睇落嚟咧係開放式，唔會有好大，但係咧經過你自己個精心嘅一個佈置嘅情況下咧，其實就係五臟俱全嘅，咁比較溫馨嘅一個細單位嚟嘅。咁佢之所以賣呢個價咧，佢哋亦都會有佢一個缺點啦，我哋稱之為缺點啦。其實咧就係咩咧？就佢嘅景觀佢就冇景觀嘅佢唔學似對面嗰邊啲咁樣可以全部望到江景同埋開揚嘅景觀。佢呢邊咧主要係望花園同埋望樓嘅一個位置啦，咁亦都係佢嘅一個弊端啦，呢個位置。咁如果大家話我對呢個都冇乜太大嘅一個要求嘅，咁我可能買落嚟我係臨時度假，有個假部可以翻嚟住一下，住個幾日，咁我又翻香港，或者係住個2個星期，咁我又翻去嘅情況，以度假形式嚟住嘅情況下咧，咁其實咧大家都我對呢個景觀冇要求嘅，咁價錢咧呢啲單位咧就真係是但都可以買得過噶啦。咁你如果係對景觀有要求嘅，咁可能就呢個咧俾唔到你嘅景觀你啦，咁可以考慮翻其他嘅一啲嗰個唔同方向嘅一啲單位啦，係啦。咁99000等同於啱先所講嘅基本上係等於係買個玩具咁樣去買噶啦，幾萬蚊你買個磚頭嗰個冇聽嘅你買架車現在普普通通嘅都要10幾萬以上啦，普通嘅一代步車係咪？咁你依家可以買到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單位38平方係嘛？咁起碼有個臨時嘅一個落腳點。如果我話上嚟肇慶旅遊嘅旅居住嘅呢啲落腳點咧就好過真係好過你住酒店啦。住一晚酒店，你好似依家咁，我哋以最平嘅，好似西九明運呢邊啲酒店咁，平時都要百零蚊一日，咁係節假日普通嘅時候都要去到100蚊一日。咁你嘅情況下咧，咁你睇翻如果長期嘅話咧你都呢個錢咧等同於你基本上我買個單位，起碼呢間屋都係自己嘅。係嘛？咁我到時我唔想喺呢個城市度生活啦，我唔想過嚟呢邊玩啦，厭咗啦，咁咧你再轉翻出去係嘛？都唔會話低於呢個價錢啦嚇。即使你話低於價錢保本，你都可以話你慳翻我好多嘅一啲酒店錢啦，係啦。咁今日同大家過嚟西九明運呢邊睇一套10萬蚊都唔到嘅一個單位，開放式嘅一個單位啦咁公寓嘅一個形式咁如果大家感興趣嘅，或者係有閒錢嘅幾萬蚊抌喺度買間
不動產放喺度當玩具咁玩下嘅呢啲單位就真係適合推薦俾大家啦，係啦。咁如果大家對呢套單位感興趣嘅情況下呢，咁你可以WhatsApp我哋攞資料啦。我哋呢集做到呢度啦，下集見，拜拜。